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蝦米粉絲蒸水蛋。我呢度雞蛋4隻，蝦米30克，粉絲25克，係呢啲一扎粉絲嘅一半。雞湯250毫升，薑1塊，仲有一條葱嘅。呢個粉絲浸軟，呢個蝦米呢，我哋先洗佢幾次先浸，啲水流返。如果一陣雞湯唔夠嘅話呢，我哋加啲蝦米水落去。呢啲呢，我哋揸啲薑汁落去嗰啲蛋嗰度嘅。呢個粉絲浸軟之後呢，我哋要剪碎佢，剪得要比較碎少少嘅，大約剪佢咁上下，唔好太長。我哋將嗰啲蛋打落嗰個量杯度，我哋要度一度嗰個份量，一陣呢方便俾個雞湯或者加蝦米水嘅。呢個蛋液呢係200毫升。咁我哋加1.5倍嘅雞湯或者蝦米水。呢個雞湯呢係250毫升。咁啊加蝦米水，加到佢300毫升。呢個雞湯連蝦米水呢就300毫升，加入呢個雞蛋嗰度，俾少少薑汁，將呢個粉絲都加落去。咁我不如倒落呢個粉絲兜，呢個大個啲。加咗我哋嘅粉絲啦、蝦米啦、少少嘅胡椒粉。呢個雞湯有味嘅。如果你蒸完之後唔再淋豉油嘅話，你而家可以加些少鹽。咁我就唔加鹽㗎喇，我蒸完之後淋返啲蒸魚豉油。想呢個蒸蛋嫩滑呢，我哋要俾少少生粉水落去嘅。2湯匙嘅生粉水，葱花，我呢一個呢係9寸嘅碟，蒸嘅器皿呢會影響你蒸嘅時間。如果你係用深碗蒸呢，蒸完之後呢，你等佢幾分鐘先開蓋，撇一撇嗰啲泡。我哋封上呢個高溫嘅保鮮紙。喺度吉佢幾個窿，水滾落鑊，中
火蒸佢15分鐘。我哋浸翻少少滾油落去，少少咁多蒸魚豉油，個雞湯有味嘅，蒸魚豉油唔需要俾太多。